今日嘅話咧，陳隊長咧就帶大家睇翻我哋嘅中山火炬最新嘅一個屋苑啦，亦都係新樓盤嚟嘅。咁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中務和熱親府呢度嘅新開嘅樓盤嚟噶，非常之靚仔噶。佢而家嘅話咧，首付咧講緊都係3萬蚊起啊，就可以入手噶啦。同埋嘅話咧，佢哋呢個屋苑嘅話咧，周邊配套嘅話咧，亦都係十分完善嘅。講緊啊，喺我哋呢個中山大道呢度落去嘅話咧，車程5分鐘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 Coco City 啦，同埋我哋嘅富力城啊呢邊嘅大型商場呢邊嘅。咁佢樓下嘅話咧，呢邊咧就有直通巴嘅話咧，就可以翻到香港前灣太子呢邊嘅交通咧，十分方便嘅。講緊1個鐘時間咋，就可以翻到深圳灣口岸呢邊噶啦。講緊5分鐘車程咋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中山高鐵站呢邊噶啦。步行10分鐘嘅話咧，就有2個菜市場呢邊嘅。呢邊嘅話咧，衣食住行嘅話咧，樣樣齊全呢邊噶。可以睇翻呢個大門嘅話咧，個氣派咧亦都係非常之有 feel 嘅。2個門口呢邊嘅話咧，就放住一棵羅漢松啊，都可以睇得翻嘅。同埋嘅話咧，佢呢度嘅話咧，就有我哋單位咧係87平方嘅3房2衛嘅單位啦，到我哋嘅108平方嘅4房單位。講緊呢細單位嘅87平方嘅話咧，首付3皮嘢咋，月供嘅話咧都係3800蚊就可以攞低噶啦，帶埋精裝修嘅。如果4房嘅單位咧，依然都係首付3萬蚊咋，月供嘅話咧都係4000零蚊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，去睇翻我哋嘅實體樓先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就到咗我哋嘅實體樓呢度噶啦，就睇翻我哋嘅108平方嘅4房2衛嘅單位啦。而家去睇翻佢入邊先，呢條走廊位到時候嘅話咧，都係可以自己利用翻噶哈。呢個裝甲門智能密碼鎖嘅話咧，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而家睇翻呢一層嘅話咧，就係交樓標準嚟噶哈。呢個標車位置都係贈送翻俾你嘅。到時候呢度咧自己裝一排下櫃就 OK 噶啦。同埋呢邊嘅話咧，就有間陽光房嘅，可以做翻個兒童房都冇問題嘅，贈送你1半面積噶哈。咁過到嚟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。呢度嘅標窗位嘅話咧，都係贈送翻俾你嘅。廚房入邊建置嘅3件套咧，全部都係齊全嘅，眼見數得。呢邊嘅話咧，就2樓住冰箱位置俾你噶哈。咁再睇翻我哋嘅客廳位置啦，開間嘅話咧，去到3米半噶啦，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佢嘅露台嘅話咧，足足都有6米咁長啊哈。咁佢嘅話咧，就望翻我哋嘅小區入邊呢邊嘅，哇，都比較靚仔噶哈。新樓就係咁噶啦。而家咧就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呢邊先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有3間房嘅。過嚟呢邊嘅話咧，就有間客房嘅，連埋我哋嘅露台呢邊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，3件套入邊齊全啊。呢度嘅話咧，仲有間房嘅，飄窗位盡送翻俾你嘅，足足都有10個方咁大。咁最後呢間嘅話咧，就我哋嘅主人套房啦，都係有標窗嘅，都係贈送翻俾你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到時候咧裝一排衣櫃就 OK 噶啦。咁入邊嘅話咧，仲係有呢個洗手間嘅套廁嚟嘅。咁入邊嘅話咧，呢個標窗位都係贈送翻俾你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就係108平方做翻4房2衛嘅單位嘅。講緊啊，總價嘅話咧都係118萬就可以攞低噶啦，首付3萬蚊，月供嘅話咧4000零蚊就可以攞低呢層單位噶啦。如果你對呢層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評論666發詳細資料俾你睇翻嘅。